各位粉絲們，你哋好啊！歡迎大家再次收睇朱義盛生活百科。咁我今日咧要介紹一隻壓軸彩蛋片嘅推介咧，呢一隻錶咧非常之少見喎。而家咧基本上可以話係絕跡啊，係一隻 Casio 嘅劍魚。嗱，呢隻咧人稱 Casio 劍魚咧，其實咧已經係停產咗好幾年嘅時間㗎啦。咁啊，黑金劍魚，咁今次咧其實咧我係額外升級咗佩戴咗呢個珠帶嘅。本身原先咧係咁樣嘅配置嘅，就係咧配搭咗黑膠嘅錶帶，黑膠嘅錶帶嘅。嗱，如果玩 Casio 咧有一定年資嘅話，一定見過隻手錶啦。好幾年前嘅時候咧，基本上咧成日都會喺市面上面見到隻黑金嘅槍魚，係或者叫劍魚，係黑金劍魚。咁呢隻劍魚咧就係採用咗呢個劍魚 logo 啦。後期咧因為咧呢個而家類似嘅款式Casio 都有嘅，咁但係因為咧就冇咗條劍魚咧就失色咗嚇，因為咧應該係個 license 嘅問題啊，就冇用嗰個劍魚嘅 logo。好啦，咁啊講到呢度啦，嗱呢隻錶咧採用咗石英機芯啦，行電池嘅，配備咗200米防水。嗱喺 Casio 嘅鋼帶錶嚟講咧都比較少見啦，通常咧都係Edifice 先會有200米防水啦，又或者大部分都100米防水嘅。咁啊螺旋式鎖錶冠啦，錶冠嘅位置咧放咗3節位置，咁啊小護冠位嘅。另外咧 bezel 圍邊嘅位置咧就做咗呢個金色嘅點綴 ，bezel 鋁片圈咧就做咗呢個黑色嘅，咁啊襯翻個黑色嘅放射性紋錶盤。咁啊而呢個時分針加埋呢個黑度咧，應該都係帶有夜光嘅。show 個夜光俾大家睇睇先。嗱，個夜光方面咧，俾大家睇下。屬唔屬於世界級先啊？都算屬於世界級夜光，我都幾光亮喎嚇。咁而呢隻錶咧本身咧係配搭咗膠錶帶啦。咁但係好多人咧我記得幾年前咧好多錶迷咧買呢隻手錶嘅時候咧都會同我哋講咧就話有冇得配鋼帶啊？咁啊嗱，我自己今次咧就將佢配搭咗 Jubilee 5G 帶嘅。咁啊實心鋼嘅 5G 帶，兩旁做咗拉絲，中間3行做咗光身嘅。而錶殼嘅主體部分咧，中間主體部分咧都係做咗光身嘅。好啦，咁啊睇埋個錶扣先。嗱，我揀選咗呢隻咧係代用錶帶嚟嘅。咁個錶扣上面咧都有翻個槍魚仔嘅 logo 啦，有翻 Casio 嘅字樣喺度嘅。打開咗之後咧，1、2、3粒窿，2粒微調位嘅。撳掣打開咧做咗噴砂嘅薄橋。睇埋個錶帶先。嗱，呢隻舊裝嘅 Leo Stock。俾大家睇埋個錶帶，錶帶咧因為咧都有槍魚嘅 logo 喺度嘅，寫住咗 Japan Movement 啦，寫住咗 Case in China 啦，Sting Steel 咁樣嘅。咁呢隻錶咧講緊係20個巴防水啦，200米防水嘅。好啦，反翻過嚟俾大家睇先。嗱，黑金嘅配搭啦，黑金嘅配置啦，再配搭咗呢個槍魚嘅一個logo 嘅嚇。咁跟住咧就係用咗金色嘅指針。我試下咧向下轉動，放開咗錶冠先。嗱，佢就做螺旋式鎖錶冠嘅，放開咗錶冠之後剔起咗，有停秒功能嘅。我試下向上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校到6點零鐘附近位置先。半格我哋校嗰個日曆槍，向下轉動校日曆槍。嗱，輕微嘅突突聲嘅啫，一格格跳嘅。好啦，校完晒之後咧，撳住佢向上轉動，鎖翻個錶冠，大概2圈到啦嚇，2圈領到啦嚇，2圈左右嘅就鎖翻個錶冠啦嚇。咁呢個螺旋式鎖把嚟嘅嚇，咁啊螺旋式鎖把再配搭咗呢個黑金嘅一個顏色嘅一個點綴。嗱，呢隻錶咧唔屬於太細錶徑喎，應該目測有43mm錶徑，42-43mm錶徑。嗱，佢計埋護冠位咧就佢寫到46mm錶徑嘅。咁等間先度個錶徑俾大家睇，我試下磅下重量先。嗱，重量方面咧，佢本身咧配搭膠錶帶㗎，片頭講過啦。咁而家咧我就加咗條 Jubilee 之後咧，咁啊重量方面咧就去到148個 gram 啊，148個 gram， 有啲手感啊，隻錶係有啲手感嘅。咁我自己覺得咧，黑金呢一隻咧最合適配搭咧就係呢個係我哋叫做5G 帶啦嚇，5G 帶咁啊實心鋼嘅5G 帶。咁啊嗱送埋俾大家，因為呢條5G 帶而家買咧再加埋裝咧，其實都唔平啊。我估都市場上面都要200蚊起嘅，講緊係嚇咁啊送埋俾大家嘅一條珠帶係。好啦，咁啊嗱呢隻黑金嘅一個槍魚，我哋或者叫劍魚嚇，咁啊直徑方面咧度埋先。嗱 bezel 邊咧就44mm 嚇，43.9mm 44mm 標徑嚟㗎啦，大標徑嚟嘅。
厚度方面咧，講緊係幾多咧？嗱，厚度方面咧，講緊12.2mm 嘅厚度，甩 to 甩咧就去到講係48嘅48.3。好啦，咁啊嗱，呢隻咧水鬼款嘅槍魚嚇，講緊係一個 Casio 嘅經典款式啊，一個劍魚係。好啦，咁啊試下咧戴上去俾我哋睇下先。戴咗上去咧個 Jubilee 咧個手感好好啊，喺呢個5G 帶嘅手感好紮實嘅嚇，好紮實嘅。咁啊亦都係好貼手啦，貼住個手腕落嘅。好啦，咁啊超級優惠價幾多錢咧？嗱，當年嘅時候咧，幾年前啦，我講緊咧係大概賣緊500零蚊嘅，最後咧仲喺市場上面仲揾到貨嘅時候咧，就大概賣緊500零蚊，500頭咁上下嘅。咁當然啦，冇就襯膠帶啦，冇襯呢個豬帶。咁其實當時咧啲標迷叫我哋襯板帶啊、襯豬帶啊，幫佢揾咗跟住裝埋啊咁樣嚇。咁其實大概都要收翻200蚊左右，咁即係講緊700零蚊度啦。咁今日咧，幾年後嘅今日，雖然經歷咗一個一定嘅通脹啦嚇，咁市場上面亦都係絕跡啦，呢隻錶越嚟越少見得到嘅。但係咧，恩店長咧都為大家爭取福利價，講緊幾多錢咧？嗱，超級筍嘅788蚊嚇，788嚇，788蚊。咁啊有翻原裝嘅一個膠帶啦嚇，呢個原裝嘅膠帶啦，係啦。配搭咗膠帶嘅黑色嘅膠帶嚇，咁亦都係有翻呢個5G 帶嚇，咁我就上咗5G 帶先。咁如果要換膠帶咧，到時同我哋講嚇，就換翻膠帶嚇，好簡單嘅啫嚇。咁如果中意嘅你咧，心動嘅你唔好猶豫啊！嗱，如果之前你一直都冇買過劍魚呢個 logo 嘅一隻 Casio 嘅話咧，呢一隻咧千祈唔好錯過，因為連我哋嘅世界知名嘅呢個富豪啦嚇，亦都有買類似嘅款式喎嚇。咁啊呢個 Bill Gates啊，當時都有戴呢個款式啊，俾人影到佢嚇，咁啊甚至乎咧係市場上面啲球星啊嚇，甚至乎係一啲歌手啊都有戴呢個槍魚嘅嚇，呢個劍魚嘅嚇，因為係一個 Casio 嘅經典，亦都係 Casio 嘅歷史啦。咁如果你都想保留呢種歷史感嘅嚇，而自己都想擁有嘅話咧，盡快揾恩店長啦。同樣有翻呢個鐵罐仔啦嚇，咁啊有翻呢個我哋嘅收據啦嚇，1年保用嘅。好啦，咁啊中意嘅你盡快揾我哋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希望你中意我哋推介。最後咧試下轉埋啤數俾大家睇下先，轉嗰手感都幾好啊，120K 幾紮實嘅話，雖然個響聲咧就一般般嚇，咁但係咧整體個感覺咧嚇，整體嘅錶嘅感覺咧性價比值好高。咁如果咧係唔使配條珠帶嚟講咧，其實即係扣翻條珠帶出嚟咧，都去到係500幾600蚊咧，其實真係好抵玩嚇，有翻200米防水嚇，咁款式又咁容易配搭，咁啊又係 Casio 嘅大品牌啊，Casio 就係一個質量保證。咁我哋中意嘅你，盡快揾我哋啦，788蚊咋，下集見啦，拜拜。咁啊送埋珠帶係啦，連埋膠帶係啦，咁啊一 set 咁樣嘅嚇，我希望你中意啦，拜拜。